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唔係介紹樓，係介紹自己間公司。咁啊，我公司喺邊呢？就響呢個麥當勞轉彎或者係大會堂嘅對面啦。咁啊，呢度附近有馬會啦，我後邊有馬會啦，亦都有大眾銀行啦、麥記啦。咁其實好方便嘅。咁之前個酒窖就搬咗啦，入屈臣氏個酒窖。咁啊，我公司門口1年1度嘅靚花啦，咁我哋會開咗噶啦。公司就喺呢度，咁我一個人做嘅啫。咁咧，如果睇樓咧就 call 我，因為我成日都會出咗去睇樓啦、派傳單啦咁樣，係啦。公司個門面啦，入邊啦，咁啊成日都唔喺公司噶，所以咧多多關照，係啦 WhatsApp 我或者打電話俾我得噶啦。咁我公司仔就係咁樣細細啦，係啦。比較亂噶，多謝你哋惠顧，多謝捧場。嗱，後邊就係麥記啦，後邊麥當勞，非常之近嘅。簡介一下啦，咁變咗就有啲朋友真係要嚟揾我嘅，都可以嘅。咁呢度有 Starbucks 啦，我後邊有間壽華တီ，泰國菜啦。麥當勞啦 ，Fusion 啦，係啦，中國銀行啦，係啦，咁我公司就喺呢度啦。轉彎，如果車咧就睇到嚟門口噶啦，對面嘅啫。介紹一下啦，係啦，我公司就喺呢度。多謝你哋收看呢個頻道。